位。首先好多謝大家咧支持今日嘅齊心抗天災嘅呢個愛心音樂會嘅活動。咁有你哋嘅愛心咧，咁亦都係有咗希望啦。咁我睇到報章咧就話超過咗100個小時啦呢個地震，但係仍然咧都有生還者被救出。咁我好相信咧都係因為大家嘅愛同埋支持嘅底下啦，先至能夠有呢種奇蹟嘅。係啊。5.12四川大地震呢，真係死者無數，亦都有好多人受傷啦。咁希望大家真係伸出援手咧，去救助佢哋，因為而家嚟緊嘅仲有物資嘅短缺啦，亦都有災後嘅重建啦。希望大家真係伸出援手幫助佢哋嘅。多謝大家，多謝。咁亦都希望大家咧唔好計較咧嘅錢嘅多少啦。咁就算係1蚊都好咧，積少成多，集腋成裘啊！有錢出錢，有力出力嘅。多謝大家。多謝晒。嗱，喺度再提一提大家嘅就係，如果大家咧想係捐助俾一啲災民咧，可以透過咧以下嘅幾個慈善機構啊，包括就係香港紅十字會啦、香港世界宣明會、聯合國兒童基金會、救世軍港澳軍區同埋樂施會㗎。
就係捐款去我哋之前提過嘅戶口號碼啦。呢個時候呢，不如再請一班阿姐連同港姐一齊入嚟同我哋傾下偈先啦，傾多幾句好唔好啊？Hello，歡迎你，多謝晒你哋嘅合作先。唔該晒你哋大家合作嗰一首歌啦。係啊，練咗好耐㗎啦。不如講講啦，點解會選擇呢一隻歌同大家呼籲同埋即係祝福四川嘅災民啊？我講先啦，嗱，我哋身為中國人咧，呢一次天災咧，即係四川地震咧，真係令到我哋即係好痛心啊嚇！每一幕都，因為好多細路仔咧喺一剎那之間咧冇晒親人，即刻變成孤兒喎。咁我哋身為中國人咧，就算天搖地動，都動搖唔到我哋中國人嘅心㗎。希望咧大家都踴躍去捐書。嗱，我同仔女你一齊捐咗錢啦，而家輪到你哋啦，帶埋佢哋一齊去捐啊！係啊，帶埋佢哋一齊去捐㗎我。作為一個中國人啦，有啲咁嘅天災咁大嘅事情發生咗，好不幸，覺得好痛心啊！但係咧能夠生喺香港，自己覺得好幸福，所以咧如果可以出一分力幫到人，幫到佢哋嘅話，我都會去幫。可以有錢出錢，有力出力啦。咁但係咧，雖然有咁嘅天災出現咗啫喎，咁但係咧，亦都睇到中國人係好團結嘅，呢樣嘢亦都係好值得我哋去表揚咯。咁今次大地震咧，真係好多人死傷啦，咁亦都震動咗咧我哋香港人每一個心嘅。咁希望大家咧真係會支持佢哋啦。咁好似今次我執報紙咧，就我睇到嘅就係有個 BB 咧就救出嚟，咁佢側邊嘅手機有個 message 嚟話寫住咧，即係寶寶，如果你活着嘅話咧，咁你要知道咧，我哋係好愛你嘅。咁即係呢個好感動我，希望亦都感動到香港每一個人心去捐錢幫助佢哋嘅。好，唔該晒。好啊，咁我哋希望大家繼續踴躍捐書俾我哋所有嘅慈善機構啊！冇錯，咁而台嘅另一邊呢，我見到咧李國祥準備好啦，咁啊聯同咧有香港路德會。